我諗有一個病咧，大家聽到咧都會特別憂慮嘅嚇，就係發現身體有腫瘤啊，即係所謂癌症啦。咁癌症呢樣嘢究竟係咩嚟嘅咧？咁特別係有冇一個癌症咧係特別多人會係患上呢個咁嘅病嘅咧？咁今日咧就請嚟咧腫瘤科專科梁廣泉醫生同我哋拆解下。梁醫生你好。Hello Stephen 你好。呢個肺癌係唔係一個頭號嘅癌症嘅病嚟㗎？係啊，我哋睇翻香港醫管局嘅數字，咁而家即係新症最多咧係肺癌。我哋講緊咧每年差唔多係有5600宗以上嘅新症嘅。原因係咩嘢咧？係因為我哋香港人特別容易有肺癌啊，抑或係因為其他嘅因素？其實呢個都係整體嘅問題。咁當然而家咧我哋都唔係揾到好確實嘅原因點解會有肺癌。咁不過常見有關聯嘅原因就係食煙啦，包括係電子煙啦。咁另外就係好常見嘅問題就係空氣污染啦、汽車嘅廢氣啊，咁呢啲，因為其實空氣污染本身都係我哋叫做一級嘅致癌物嚟嘅。咁但係當然我哋無可避免每日接觸到都係呢啲咁嘅污糟嘅空氣啦，尤其是我哋講緊即係PP2.5啊，咁呢啲嘅微粒啊，都係有機會增加肺癌嘅機會。咁當然啦，好多原因我哋都揾唔到嘅。咁其他有關聯嘅就可能係一啲譬如話係一啲石屎釋放出嚟嘅一啲氡氣啊，咁呢啲都話係會增加肺癌嘅機會。但我哋唔可能作為都市人，我哋唔可以搬去深山住噶嘛。咁變咗呢啲都係無可避免嘅。但係有一樣嘢咧，我覺得肺癌特別難搞嘅咧，係咪好難知道自己可能患上肺癌？嗰個病徵唔係好明顯嘅咧？係啊，因為咧其實 Stephen， 因為我哋本身人有兩個肺啦，咁其實我哋個肺嘅活量或者我哋個儲備其實好足夠嘅。有啲人為咗醫病嘅需要，就算你割走一邊肺，其實理論上都 OK 嘅，都唞到氣冇問題嘅，可以如常生活嘅。咁所以如果佢初形成嘅時候，可能講緊係一隻指甲或者1蚊銀咁大嘅時候，可能對個肺功能係完全冇影響。所以你唔會覺得自己有事。係啦，通常佢大到咁上下，譬如佢入侵咗啲氣管，佢引起咳嗽啊、咳痰啊、咳血啊，再嚴重啲，譬如影響咗胸膜啊，形成咗肺積水，影響到唞氣先會察覺到出嚟。但好多時個病情已經擴散咗，更加多嘅時候，譬如我哋有啲病人可能佢發現骨痛啊、腹痛啊，發現其實嗰個病係走咗去骨，然之後我哋揾翻轉頭先知道源頭嚟自個肺嘅。咁呢啲亦都係非常之常見。咁事實上我哋睇翻香港嘅情況啦，有一半以上病人發現嘅時候都係屬於第4期已經擴散咗嘅情況嘅。點樣可以知道咧？如果你冇呢個嘅症狀咧，唔知咧，咁驗身啊，去檢查可唔可以通過呢個步驟都睇下自己嘅肺有冇問題，做唔做到呢樣嘢㗎啦？其實做得到嘅，不過咧，你話作為一個全民嘅篩查咧，咁我哋要牽涉好多樣嘢，包括係即係成本效益啊，各方面等等。咁我哋會建議有一啲譬如高危嘅人士，譬如本身佢係食煙，又或者有好強嘅家族史，又或者佢真係好擔心自己嗰個肺部健康嘅問題咧，佢可以考慮做一啲自願性嘅篩查。譬如我哋做一啲叫做低劑量嘅電腦掃描，咁係可以咧及早發現有一啲所謂肺嘅結節。如果真係癌症嘅話，可以及早醫治，得到嗰個根治嘅。但係照肺就未必睇到嘅。你話一般普通嘅肺片咧就比較難啦，因為有啲研究就係話，一般普通嘅肺片可能個瘤差唔多講緊係2個 cm 先有機會照到出嚟。咁好多時嗰陣時個病已經係屬於比較嚴重，分分鐘已經出現咗淋巴甚至乎其他地方嘅擴散嘅啦。為咗確保自己有冇一個咁嘅問題要察覺到咧，你講嗰個低劑量嘅電腦掃描係應該幾密做一次咧？通常咧，我哋建議就係大概1年度做一次。咁不過其實佢做完之後咧，放射診斷科醫生都會根據個報告，如果有可疑嘅嘢，唔排除一個密啲嘅跟進。可能係3個月或者6個月復照，咁呢個要睇翻實際情況啦。咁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辦法，係咪？即係起碼可以 check 到有冇咁嘅危機先啦。係啊，同埋嗰個所謂潛在嗰個輻射量其實都係好低、好安全嘅。你啱啱提到咧，你有時 check 到已經係分咗做第4期，即係第4期係應該幾後㗎啦，係咪？係點分㗎呢啲期數？嗱，我哋可以攞個模型睇一睇。
咁呢個呢，就係我哋嘅正常嘅肺部啦。咁我哋最主要有分右邊肺同埋左邊肺啦。右邊肺呢，我哋本身有上中下3個肺葉嘅。咁左邊呢，佢因為有個心嘅關係呢，其實最主要我哋就上下2個葉。咁我哋通常個病呢，我哋就分開4個階段，所謂1至4期。咁第一期呢，通常我哋講緊個肺淨係有個腫瘤，其他地方冇嘢嘅，咁我哋就叫第一期啦。咁兼且個腫瘤唔係好大嘅。如果佢比較大，又或者呢已經係出現咗一啲肺門淋巴嘅影響。嗱，肺門呢就係支氣管進入去個肺嗰個位，就係一隻門嗰個門，肺門淋巴有嘢呢，咁好多時我哋講緊就叫第2期啦。咁2個肺中間呢個位我哋叫中隔嘅位置，正常呢下邊有個心，上邊有啲血管，血管同血管之間呢，嗰啲都有好多淋巴組織嘅。如果呢啲淋巴組織受到影響，甚至乎去到鎖骨對上啲頸嗰啲位置呢，咁個病呢都係叫第3期。咁如果個病好不幸發現咗去咗其他器官，譬如話肝臟啊、骨啊、腦啊，咁個病就叫擴散喺第4期啦。而喺我哋嘅角度呢，胸膜同肺其實2個器官嚟嘅，咁所以如果個病去咗胸膜形成咗肺積水，其實個病都係屬於第4期嘅。如果去到第4期咧，係咪即係已經係一個末期咧？即可以做到舒緩係咪啊？嗱，喺我哋嘅角度咧，嗱1、2、3、4期其實都係一個好籠統嘅分類。咁啊，最主要幫助醫生我哋，譬如話1至3期，我哋都會考慮做手術可以根治呢個病。第4期咧，始終我哋就未必係講緊根治啦。我哋講緊咧就係控制個病情為主，等佢唔好咁擴散，冇錯啦，壓住佢，冇錯。好好反應嘅話，縮細佢，或者唔好俾佢大得咁快，舒緩嘅症狀，提升整體嘅生活質素為主，咁樣樣咯。咁都唔係叫做絕望嘅，你如果係控制到咧，仍然都可以繼續生存嘅。係啊，因為好多時我哋初可能當我初做醫生嘅時候，我哋一般講緊即係第4期嘅肺癌，可能全部都講緊都係可能係講緊3至6個月，或者講1年以內。但係其實呢幾年我哋有好多呢10幾20年，我哋有好多藥物嘅變化、藥物嘅進步。而家我哋嗰個好多時，我哋講緊個全部都係講緊2至3年，甚至乎更耐嘅時間。事實上我哋有啲病人都係講緊食咗好多年標靶藥都喺度食緊，譬如可能講緊5、6年啊，甚至乎6、7年啊，更耐嘅時間都有嘅。嗱，我又睇到有一個名稱叫做咩？非小細胞肺癌啊，同細小細胞肺癌係咩分別嘅呢兩類型 Stephen 其實呢個都係英文譯過嚟嘅，因為我哋肺部有好多細胞啦。通常我哋分開2大類，第一類咧我哋叫非小細胞肺癌，英文就係 non-small cell carcinoma， 直譯嘅啫。咁啊，佔咗當中我哋成個肺癌嚟講，差唔多講緊佔咗8成半嘅，都係呢隻，都係呢隻。咁當然啦，剩低個1成多啲啦，咁啊屬於我哋叫做小細胞肺癌，英文咧就叫 small cell carcinoma。咁咧通常我哋會話咧小細胞咧係惡啲嘅。哦，係啦，咁啊通常都做唔到手術嘅，咁同埋咧通常都同食煙有好大關係嘅。咁至於非小細胞肺癌咧，因為佢有咁多咧，我哋再細分好多種嘅。咁當中最常見咧就係腺癌 adenocarcinoma， 佔咗當中嘅6成嘅。咁其次咧就係啲鱗狀細胞，我哋叫做 squamous cell carcinoma。大細胞啊，其他等等啊，佔咗1成多啲咁樣樣咯。要做呢個 DNA 係咪先至可以測試到佢個基因突變係變咗點樣，而係針對佢嚟去醫治佢嘅咧？係啊，冇錯啊。因為事實上我哋好難話就咁睇個病嘅樣，我哋就知道佢係屬於邊一種細胞啊，成係冇可能。通常我哋要做組織嘅確診。咁譬如話我哋做氣管鏡啊，抽取嗰個肺部組織啊，或者係做淋巴穿刺啊，抽取啲淋巴轉移嘅細胞去睇，係屬於譬如非小細胞定小細胞。非小細胞當中佢係屬於腺狀細胞啊、鱗狀細胞定邊一種細胞？就算係咁樣樣，佢有冇啲咩特別嘅基因突變？有冇啱用嘅標靶藥呢？我哋要再做進一步基因檢測，攞啲細胞呢去驗下有冇咩特別嘅基因異變。譬如針對腺狀細胞嚟講，最常見嘅就係一個 EGFR 基因異變啦。喺香港嚟講 ，EGFR 係啦 ，EGFR 咁全名就係 Epidermal Growth Factor Receptor 嘅一個基因異變嚇。咁其次就包括有好多嘅，其實 ALK 啊、
ROS1 啊、CMAT 啊、BRAF 啊、RET 啊，有好多其他嘅。咁就算你話針對 EGFR 呢個咁嘅基因異變嚟講，其實都分好多種嘅。咁最常見咧就係第19節嘅外因子嘅基因異變，咁其次就第21節。不過而家我哋新近發現咧，有個第20節嘅插入式嘅基因異變咧，其實呢個都越嚟越常見。咁同埋亦都咧，我哋而家最近咧有好多新嘅藥物去控制呢個病嘅。即係要咁清楚，就係想係精準係去針對嗰個突變而去作出治療。咁而你提及嘅嗰種嘅標靶藥咧，就係唔同嘅基因突變咧，就要用唔同嘅標靶藥嚟去打佢啦。係啦，就算你話針對同一隻基因異變嘅標靶藥，我哋都講緊第一代、第二代、第三代，甚至而家去到第四代嘅標靶藥。咁當然，譬如你話我哋第四代標靶藥好多時就係針對一啲比較罕見嘅，頭先我講過第20節嘅基因異變啦。或者針對一啲其他，譬如話第19、21節，佢已經出現咗耐藥性嘅情況，咁亦都可以考慮用到呢啲藥嘅。做打呢啲嘅標靶藥咧，有冇啲乜嘢嘅副作用啊，或者不良效果咁嘅咧？咁當然呢樣嘢最重要咧，就要同主診醫生了解翻啦。咁如果你話針對一啲咁嘅標靶藥，我哋常見嘅副作用最主要都係，譬如喺注射期間有一啲藥物反應啦。咁其次就可能有啲皮膚嘅紅疹啊、乾燥啊，又或者可能有啲肚瀉啊、腹瀉呢啲就比較常見嘅副作用啦。用標靶藥之餘，又需唔需要加埋化療啊？咁嘅嗱，呢個就好複雜啦，因為要睇翻個別嘅病情啦。咁首先，通常我哋講緊針對一啲擴散性嘅情況，一線嘅治療。咁我哋好多時，譬如就淨係食標靶藥已經足夠啦。但係頭先我哋講到一啲好特別嘅情況，譬如話第20節基因異變呢啲情況，以前嚟講呢，我哋相信佢惡性度比較高啲，都係以化療為主。咁而家呢，我哋可以考慮就係標靶藥加埋化療去增強嗰個控制啦。我可唔可以咁理解嗰個標靶藥呢，就比較可以即係針對到佢準確啲，同埋嗰度唔會殺咗其他嘅細胞。即係對嗰啲壞嘅咧係進行打擊咁樣嘅啫。係啊，同埋如果而家數據上嚟講，譬如你話一線用到呢啲標靶藥咧，講緊全部都講緊係2年以上㗎啦。係2年以上係一個幾好嘅數據嚟㗎啦。係啊，因為以前我哋講緊一開始我哋講緊都係1年以內，咁而家講緊平均中位數，其實佢未到中位數嘅，不過我哋講緊都起碼講緊2年過外，其實研究一路都係進行緊嘅。亦都有一啲個案，會唔會你有啲個案特別嘅例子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呢？即係我諗有啲係可以存活得更耐嘅，即係如果係佢後期係照理得好，係咪啊？係啊，咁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個案啦。咁其中有啲個案就係，譬如話佢本身係一啲冇食煙嘅人士嚟嘅，可能係講緊都係返緊工做緊嘢，可能50零歲，咁佢都係突然之間發現唞氣好唔舒服，發現有肺積水，然之後確診咗個非小細胞腫瘤，咁做咗基因檢測，攞咗肺水啲細胞去做基因檢測呢，咁都係發現頭先講嗰個 EGFR 第20節嗰個插入性嘅基因異變。以前嚟講冇標靶藥嘅話，咁基本上佢都係做化療控制咗一段時間，咁之後就出現咗抗藥嘅情況。咁喺呢個情況嚟講呢，咁因為有新嘅標靶藥佢可以用啦，咁變咗呢，佢好快亦都可以症狀上邊嗰個氣喘可以舒緩到，佢可以返工如常咁生活，咁亦都呢，嗰個副作用其實係冇乜好顯著、好重要嘅副作用。變咗冇影響到佢嘅生活質素嘅。如果有呢啲癌症咧，係咪可以嘅都係切除咗佢先㗎？係啊，再用藥物治療。冇錯。咁正如我所講，早期嘅，譬如第1、2期咁計，我哋標準嘅建議都係需要做個切除手術。好多時咧都係標準嘅，都係要成個肺葉攞走。咁當然而家技術進步咗啦，譬如有啲老人家或者佢本身有其他慢性嘅肺氣腫啊，或者其他嘅毛病。我哋可以考慮即係局部將嗰個腫瘤切除，甚至乎喺合適嘅個案，我哋可以考慮一啲高劑量嘅我哋叫 X 光刀或者叫立體定位放射治療，去電咗個粒嘢佢。咁亦都咧有一啲數據就話個局部控制都同手術接近，有差不多90%嘅局部控制機會。做完手術，再有冇一啲情況係需要都要用埋標靶藥？其實好多時都有機會需要用到㗎，
因為咧始終咧肺部腫瘤咧，我哋通常講緊惡性度比較高。就算第一期嘅腫瘤咧，都講緊差不多有30%嘅復發機會。好多時我哋都會考慮加埋唔同嘅輔助治療，包括係化療啦，亦都係合適嘅個案，我哋會加埋標靶治療啦，或者免疫治療嘅。呢個可以減低佢復發嘅機會。冇錯啦，個道理咧就買個保險，因為始終我哋就算做齊任何檢查都好，所有檢查都有解像度嘅問題，即係意思個病潛伏咗幾耐冇人知道。過一個潛伏期甩咗啲細胞去咗唔知邊度呢，係咁嘅可能性。咁變咗就算我哋切咗佢原本個病灶都好啦，我哋就買個保險。如果真係有啲細胞潛藏咗喺其他地方呢，我哋希望藉住藥物清除埋佢。所以就係做呢啲輔助治療嘅目的。有啲朋友就話：嗱，如果你真係不幸嚇患上癌症嚇，治療完之後呢，你等一等，即係如果係5年之內都冇復發呢，你都可以當自己係康復㗎啦。咁係咪有個咁嘅數目㗎？當然啦，我會解釋俾我嘅病人聽。咁其實所謂5年、10年，其實都係人定嘅一啲統計數字。講真，腫瘤都冇帶標啊，佢都唔會話啊一睇到個標啊搭正5年我就自我爆破，咁冇可能嘅。咁當然啦，你會話針對肺部腫瘤咁計，因為佢惡性度比較高，我話復發高峰期係頭嗰2-3年。咁隨住時間呢個復發機會慢慢下降，5年會低啲。10年之後再低啲，咁但係你話我可唔可以保證某一個年月之後佢一定唔會復發呢？我哋就好難咁講啦。用完標靶藥啦，又做完治療啦，佢嘅生活啊，應該點樣去改變嚟令到自己翻發嘅機會會少啲呢？咁通常呢，我諗呢 Stephen 最緊要呢就保持一個正面嘅心態啦，要保持一個開朗樂觀嘅態度啦。另外生活方面就盡量即係健康啲啦均衡飲食。適量嘅運動、充足嘅睡眠，咁呢啲都有助即係提升自己嘅抵抗力，咁樣咧亦都可以減低嗰個復發機會嘅。我諗正面都相當之緊要。如果你成日諗住唔得㗎啦，唔得㗎啦，咁啲負面嘅負能量收咗埋嚟咧，就對自己唔係咁有益啦。係啊。仲有啲乜嘢 tips 可以俾大家咧？其實肺癌有冇得預防嘅咧？都係嗰句，因為始終我哋都係住喺香港呢個咁無可避免係啦，咁大城市。你話我哋點可以我哋努力做好啲啦，我哋希望改善我哋空氣質素啦，我哋希望可以減少啲汽車廢氣啦。但係我哋總唔能夠唔住喺啲石屎樓裏邊㗎嘛。咁變咗我諗最重要咧，都係要保持警覺有啲咩唔舒服即刻同醫生求診。公餘嘅時間做緊適量運動，因為好幾年前有個好大型嘅研究就係話，恆常嘅運動係可以減少好多唔同嘅癌症，包括肺癌嘅。咁逢禮拜6日出去吸收下新鮮空氣啊，咁呢啲我相信都會係有助減低嗰個肺癌嘅機會嘅。同埋最緊要驗身驗身定期去驗下身，亦都係我諗你都會同意㗎啦。保持心境開朗係最緊要嘅，係咪？冇錯。你都幾開心喎，個人。有你喺度啊嘛！好多謝梁醫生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咧有關肺癌嘅資訊最緊要正面樂觀開開心心，自然咧就會健健康康㗎啦。